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達人行嘅，我係澤 Sir Carry 啊。見我着到一身 Mario 咁咧，因為我呢個工程咧進行得如火如荼，亦都係進近尾聲啦。尾聲嘅時候咧，會做啲咩？當然飾面嘢啦。啊，好似強哥喺後邊做緊呢嘢，呢叫咩咧？就係文化石啦。咁呢啲假嘅仿石啦，其實都有分咁上下重量嘅。若果我哋車喺戶外啦，好似強哥咁情況之後咧，你會選擇用啲乜嘢嘅膠咧？咁平時若咗係水泥對水泥嘅時候，咁你可以用瓦仔膠啦，或者用英泥啦。咁但係好似我而家後邊啦，係用木板外邊黐件石嘅，咁你會選擇咩膠咧？係咪其實都心大心細咧？釘膠、玻璃膠。咁其實呢兩樣咧都唔會俾我好大嘅信心，因為咧特別係釘膠，當潮濕或者受熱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會脫落啦。咁玻璃膠嘅力度黏力都唔係好夠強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選擇咗呢一隻。其實我買翻嚟嘅時候咧 Ullbrook 啦，呢個德國嘅牌子。其實我已經了解過呢隻嘅，講幾年之前咧，我聯絡咗佢哋咧，嚟攞一兩支翻嚟試嘅。咁我黐咗喺後欄嘅時候咧，其實咁耐啦，嗰件嘢都冇跌落嚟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咦 OK 喎，同埋最緊要就係佢過咗咁耐咧，仍然保持個彈性啊。若果要我形容佢嘅時候咧，平時我哋嘅釘膠咧摸落去咧都係笠嘅，咁但係呢隻咧就好似泥膠咁結嘅啦，咁所以強哥咧即係佢本身跟嚟咧做呢支膠槍啊，咁呢支膠槍咧，因為佢撳出嚟嘅時候咧係會要翻咁上下力度，因為好結啊。普通嘅鐵皮嘅膠槍咧，捏兩嘢就扁嘅，所以一定要用翻特別嘅膠槍先得啦。咁至於佢嗰個質地嘅感覺咧，就好似麥芽糖咁樣嘅，好腍好結嘅。咁所以一搽完咧，一握上去咧，其實就抓得好死嘅。咁佢選完片就話咧，搽完幾秒擺上去坐上去啦，當然係誇張咁。但係你話真係可唔可以坐上去咧？其實我相信得嘅，因為我試過咧。其實你當你黐死咗嘅時候咧，就個面要乾淨啦。其實個膠唔爛，但係當你個面如果你係油漆嘅，咪成浸油漆扯出嚟咯。如果係好多塵嘅時候，咪扯咗啲塵出嚟咯。咁所以咧，嗰個底你要做得好好先至得啦。咁好似而家嗱，好似我後邊啦，用木板底，跟住黐件石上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哇好驚喎，真係特別多人行嘅地方嘅時候點算啦？雖然貴啦，都相對比普通嘅膠槍啊、玻璃膠啊、釘膠貴，咁但係咧安全啊嘛，咁所以咧就話一定要選用呢隻啦。好似我呢一幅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係好牢固咧，已經黐咗上去㗎。咁新呢個咧，由於喺門頭頂嘅時候咧，就更加用呢隻啦。乜嘢情況會更加用到咧？其實因為本身佢貴啦，你唔會全部地方用啦。咁但係絕對救命嘅地方，例如你唔想轉件瓦仔，咁你想裝個 CCTV 或者裝個浴室嘅嘢，或者裝個電話咁嘅時候咧，你絕對夠。你點樣點上去咧，掛上嘅時候已經相當大力㗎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因為本身佢個彈性好強啊。當你唔要佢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慢慢咧鏟翻出嚟嘅時候，係唔傷個表面嘅喎。咁啊，仲有由於佢唔受風吹雨打啦，亦都防紫外光嘅原理咧，個關係咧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好多地方戶外亦都會用到嘅。大家可以運用佢自己嘅想像力啦。其實有啲咩急救嘅時候咧，呢一個膠咧係絕對幫助。我覺得係真係好萬用嘅。有啲咩地方你係唔想落釘，又想要用力嘅時候咧，其實呢隻嘢絕對幫到手㗎。咁我而家睇下我點整先啊！幾方便啦，都好快乾，唔使又落釘又落板咁固定佢，幾好。穩唔穩陣？穩陣。除咗呢啲咁嘅情況，仲有咩會用到咧？仲有啲濕嘅地方啊，有水嘅地方啊，譬如太陽曬都得啦。要黐到好硬好重嘅嘢。黐到好重嘅嘢係啊，可以啊。而家呢啲石都好重㗎，頂得好重。你擺上去會唔會多？多啊？即係擺咗上啦？唔會。當然未乾，固定一陣佢就得㗎啦。撳住佢一陣就穩定㗎啦。就唔會上翻落嚟。嚇！除咗呢度有啲地方會用到咧？有啲瓦仔爛咗，補翻嗰啲應該都好好用。點解咧？英泥會厚啊嘛，呢啲膠啊薄薄地咁啊，黐翻佢落去，唔使鑿咁多，應該幾好用。咁好似嗱，我黐呢幅鏡啦，由於個高低錯咗啦，咁你見上面有啲膠喺度嘅，咁到時咧，只要我攞把戒刀咧，輕輕戒就戒出嚟啦。佢嗰個感覺啦，釘膠大家知道感覺係點啦，玻璃膠大家知道感覺啦。嗱，摸上呢度先。其實咧，佢係好介乎兩個感覺中間嘅。釘膠硬乾咗之後就好硬嘅，咁玻璃膠乾咗之後咧，形就好軟性。咁呢隻咧，其實個彈性咧好強，你睇咯喎。嗱，我呢度啦，搣佢
佢感覺咧係好硬身嘅，亦都係感覺到嗰個黏力係好強嘅。揾玻璃膠或者釘膠時候咧，其實攞指甲咧搣下佢係搣到出嚟咁，但係呢個咧我係冇可能搣到佢出嚟嘅，一定要用戒刀。咁戒刀其實我相信喺刮嘅時候咧，亦都成幅咁出嚟啦。咁亦都好似講啦，嗱呢啲咁嘅層板架啦、玻璃啦。嗱，佢哋嗰啲片咧就話可以用個洗手盤咁擠啲膠擺上去啦，咁當然我唔會咁冒險啦。至於座廁啦，座廁嘅時候咧，平時我哋咪轉窿嘅，咁但係咧，其實若果冇需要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真係可以搽呢啲膠咧上去咧，已經絕對可以揦死咗呢個座廁啦。今日咧，我哋要搞嘅咧就係洗手盤啦。咁呢個洗手盤咧有啲咩特別咧？就係俾小朋友用嘅。佢嘅高度咧，連埋盤啦，連埋條柱咧，得個2尺嘅啫。咁始終咧，因為我係預咗俾啲大概10歲以下嘅小朋友咧，咁啊2尺係低少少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決定咧整個座俾佢嘅。咁而家其實臨近埋尾嘅時候咧，咁啊好多即係用翻啲餘料啦。咁而家現場有啲咩剩料我諗住用咧，就好似嗱，我有啲沙磚喺度啦，跟住點樣做個底座咧？其實以前係可能要簡單，因為當然係差英泥沙堆好佢啦。咁但係啊，咁而家既然埋尾嘅時候咧，打膠咯。因為呢個膠咧，我哋試過，其實咧佢個黏力好強啊，即係每件磚度點少少咧就可以得啦。再加上咧，有啲咩更加要留意咧？就好似我呢埲牆啦，由於呢埲牆後邊咧，我發覺咧係有消防喉啦，亦都有好多古靈精怪嘅喉，唔知以前係點行嘅，啲去水啊，啲冷氣機去水啊，咁所以其實我係唔敢轉佢嘅，因為轉嘅時候漏水係大鑊，因為我仲有木板啊。咁頭先我點整嘅咧？嗱，呢塊 OSB 板上面咧，我黐咗牙啦，都係嗰句點幾點呢隻膠搞掂啦。咁黐咗牙上去咧，其實已經實淨㗎啦。咁呢個面嘅時候咧，我會再用呢個膠咧，直接去黐嗰個洗手盤上去㗎。咁所以其實呢個膠我真係越用越中意咯，即係佢嗰個方便程度。咁你話市面上有冇其他嘅取代品？我覺得都可能有嘅。咁由於咧，我哋已經做過幾埲牆嘅關係咧，對呢個物料嘅習性咧開始熟習啦。舊底平時我哋用或者釘膠啦，或者玻璃膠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用多啲工序，用多時間，就係例如啲咩？我哋要裁啲木板啦，去攝死佢啦，去釘實佢啦。咁但係呢隻料咧，其實咧一扼死佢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揦得即係黐得同個牆身咧吻合得非常之好啊。咁變咗咧，我哋相當放心，又慳時間，唔需要話再去釘板啊、裁板啊、揼啲釘落去啊。咁所以其實真係慳咗好多時間。咁你見後邊咧話咁快，其實佢已經搞掂咗啦。其實咧最多時間都係去揾翻合適嘅瓦咧擺落去，就位嘅時間反而仲多，黐嘅時間咧係少嘅。舊底嘅話咧，你因為要固定佢啊，咁嘅時候咧你要釘板用多好多時間嘅。咁你話啦，哇咦，咁我咪屋企黐瓦都得啦？梗係唔會啦。點解啊？你用呢隻膠貴嘢嚟㗎嘛，你唔會成日咁樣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個成本效益唔係好划算咯。黐一定係夠黐，都好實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隻膠咧對啲執漏啦，或者啲緊急地方啦，或者係啲好似呢黐啲咁嘅情況嘅時候咧，就係相當好用嘅。大家若果諗到其他可以用到呢隻膠嘅時候咧，即管留言俾我哋。希望大家喜歡呢一集啦，記住訂閱同埋分享俾朋友啦。呢一個項目有啲咩特別留意咧？就好似話嗱呢個條柱啦，即係洗手盤條柱啦，因為本身呢度咧係有一個，當佢做嘅時候咧係有一條咧做個橫框咧做一個瀨水瀨住咗嘅。咁但係因為佢頂住嗰個去水喉嘅關係咧，咁我一定要殺咗佢啦。但係記住，殺呢啲咧同殺其他有啲唔同嘅。由於咧佢係一個實製成品嚟咧，佢哋呢啲嘅瓷器咧係比較腍身啦，亦都好易脆嘅。咁所以你嘅碟咧係一定要利啊！若果你用普通金剛砂或者好多坑嘅話咧，你鑿落去嘅時候咧就好易鑿爆呢啲咁嘅瓷器。點解啲人話喂廁所非必要咧就唔好開坑啊，唔好開窿啊，就咁嘅原因啦。咁所以咧就選啲比較利身少少嘅碟咯。嗱，仲有咧就係舊底啦。而家呢啲咧好多即係逢係廁所咧，仲經常性開瓦仔窿嘅。瓦仔窿其實係一個幾頭痛嘅。舊底我哋點開咧？冇啲拎梳嘅時候咧，係我哋攞啲瓦仔碟啦，跟住打十字咁啊，逐忽再攞個嗰啲氣釘鉗咧鉗崩啲瓦，再挖個窿出嚟，係一嚟唔靚啦，二嚟咧經常要做好多時間啦，同埋經常性係三尖八角啊，總之係唔啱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咧我哋拎梳靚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只要度準位置咧，一梳佢咧，頭先我哋用嗰隻咧係哇，即係呢啲嘢講緊係高溫磚，你知道高溫磚係非常之難轉，但係咧我哋講啲拎梳咧握落去咧就即穿好犀利。第二樣咧就講緊
困難咧，平時我哋度呢啲咁嘅窿位咧係複雜嘅，因為你本身出咗嚟嘅時候，你隻喉頂住啦，你估佢中位啦，跟住左度右度咧，其實好多時都會出現呢個誤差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有啲少少工具咧就好似呢樣嘢咁計啦，真係好似話齋技術唔夠咧，呢個工具搭夠呢樣嘢咧就絕對幫到手啦。即係拍咗埋去咧 set 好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啲窿咧就即刻咧喺塊牙度咧可以 mark 翻出嚟啦。咁你轉窿會準咗好多啦，快咗好多啦。咁所以咧小工具真係唔少得啊！工程嘅嘢咧，其實係不斷隨機應變啦、執生啦，因為咧冇一樣嘢係真係同上一次一樣嘅。咁好似嗱，頭先我講嗰個洗手盤啦，咁當我哋要吸個水龍頭落嘅時候咧，下邊咧會有個壁帽咧將夾死咗噶嘛。咁但係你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咧由於個壁帽呢個圈咧太細嘅關係咧，嗰個壁帽咧擺落去嘅時候咧啱啱撐住喎，一嚟擰唔到啦，而家夾硬擰嘅時候咧。即係呢度，如果揀擰嘅話咧，隨時會夾爆呢件嘢啊！咁所以咧，而家咧我就用呢個啦。嗱，呢個拎梳除咗我嚟開窿之後咧，佢側邊呢度咧用嚟 call 大個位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你睇住咧，我而家 call 嘅咯喎。嗱，我單手操作啊！嗱，睇住。平時我哋要 call 大呢個窿啊，係好難嘅。咁但係而家有呢個 call 窿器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相當方便。嗱，好似呢度我要飛少少啦。嗱，唔好忘記，我而家係單手操作緊㗎嚇。嗱，我飛翻正呢度啦，個飛帽唔撐住啦。我呢邊見唔見啊？好輕鬆，我單手咁樣咧就可以將呢個帽咧擴大咗啦。搞掂。跟住落嚟呢個步驟咧就係做天花啦，做啲特色嘅飾面天花啦。咁做飾面天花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做啲龍骨上去啦，可以選擇天花路嗰啲龍骨啦，亦都可以用傳統方法咧就係落木方嘅。咁好似阿邦而家呢邊咧就拆緊啲木方啦。嗱，呢個原枝木方啊，亦都有啲叫薄方啊，睇你薄唔薄咁解啦。咁呢啲料通常要做啲咩嘅工作咧？就係閘佢啦。咁閘嘅時候用到啲咩啦？就係好似身後啊，你老闆身後呢把閘腳，加埋呢張德偉嘅龍椅啊，佢叫做龍椅啊。有咩好咧？就係講緊唔係阿龍狗喎，大佬龍椅啊，係真係一張龍椅啊。呢張嘢咧，其實咧係一張閘腳嘅台嚟嘅。佢接埋嘅時候咧，佢拉嚟拉去啦。當你有地方好似呢個咁大嘅時候咧，拖住咧其實幾方便。因為我有時要拉嚟呢度，拉去嗰度嘅時候咧，係方便嘅。另外咧，我駁咗上去咧，但係呢部咧就唔係德偉嘅閘腳機嚟嘅，呢部係鐵成嘅。咁有乜好處啊？靜呢個字靜，其他嘢咩電子剎啊嗰啲咧，其實已經我覺得係基本動作啦。其他嘅未必有，但係電子剎基本已經有嘅啦。佢係好靜嘅。阿邦準備開刀嚟睇咗咯。嗱，好似電視台咁，聲音係未被經過處理嘅。頭先開咗把腳嘅時候咧，係真係聽唔到聲嘅。咁有乜嘢好處咧？就平時我哋嘅閘腳咧，因為起動時候需要好大嘅電流啦。咁呢部無刷嘅閘腳咧，起動嘅時候咧係好直。咁變咗好似我夜晚要開工啦，講緊6點後嘅時候咧，一開閘腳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大聲。咁呢把絕對影響到人啦。電子剎車好安全啦，當你一停嘅時候就停啦。佢亦都有好多個速度條嘅，咩5個速度條嘅。咁其他仲有啲咩好處啊？幫你覺得？有咩好處啊？夠靜夠好力咯，全部。同埋佢，我覺得係即係相當輕身，因為佢係一個無刷摩打嘅時候咧，見個摩打咧係比一般嘅閘腳咧係細同埋輕巧嘅。咁所以呢把閘腳咧，我係最近嘅最愛啦。再加埋呢張龍椅咧，有地方嘅時候咧，其實相當之唔錯嘅。呢把就係可以我係特別我係雜料嘅龍椅加鐵成嘅閘腳機啦。